大家好，我係張振軒，今日介紹呢個《尋秦記》嘅百力滋，我買咗2盒嘅。首先我開第一盒先，今日惠康翻貨，第一盒開到嘅人物家係項少龍，第2盒啦。我哋唔好理個百力滋樹，開到嘅係豉油，去試下食先，我試下食添，好食啊！咁豬肉味唔太甜，有一濃好濃嘅氣息。有興趣嘅朋友可以試下買一個㗎，我就唱一句歌詞啦。別以為叫高租。好啦，今集到呢度，如果你中意嘅話就 like share 同埋subscribe啦。OK，拜拜。